今日就朋友走咗上嚟 EGA 創意餐廳。今日有幸見到杜老闆啊，請我哋飲酒啊，試中國白酒同埋試咖啡。我佢呢隻好飲，即係我覺得好飲過貴腐酒咯，貴腐酒牌。你知道有嗰隻。佢有一支係葡式。咁啊，嗰個你開俾我哋，你開俾我哋。係咯，唔係啊！佢哋話等你哋翻嚟開多支 Prosecco 嘅。大家你頭先啲同事話你哋唔俾佢啵啵聲。係啊，正規係唔可以啵啵聲㗎。點解啊？不過我見你哋我哋唔怕啦。即係如果呢啲專業嘅人士咧，我開得好就唔會有聲。係開得好可以冇聲嘅。哦，咁樣啊？不過我懶啫嘛。唔係啊，好開心喎，有聲係咯。即係我以為我呢而家嚟緊呢支咧，睇翻會食合好好嘅，係好爽，係好食，佢食。借我影下。好爽好爽。一台都係酒，咁我揸住。嚟。咁呢三隻咧都係非洲豆，咁非洲酒啊，非洲豆，咖啡豆，係啊，咖啡就而家呢個呢個牌呢個咯。咁主要嚟講咧，其實而家咖啡嚟嘅，咖啡嚟嘅，咖啡豆嚟嘅。哦，咖啡豆。咁其實而家呢三隻個分別就係咩咧？呢隻咧就會都係非洲豆啦，咁但係佢係偏向用原生嘅，即係野生嘅豆，即係佢叫原生種個豆味。好鮮甜。係啦，咁同埋佢嗰個緯度1800，咁佢變咗佢呢個豆咧就會比較偏向果味重啲啊，酸度高少少。即係 elegant 啲嘅，即係而家時興嗰啲咖啡咧，其實好多冇咖啡味，但可能有茶味啊。呢啲好野性，呢啲係呢野性係啦。嚟拎開俾你。先，你傾得兩嘢咧，就識㗎啦，就代表啦。呢兩隻咧就比較新派啲，清一代啊，再上翻嘅啫。哦。咁呢隻咧就會偏向有啲咖啡味重啲啦，因為佢嗰個做法咧係太陽曬同埋水洗嘅，就會有禮物收啊，真係全部酸度啊，跟住仲試埋呢個咖啡添。會有翻啲咖啡味。所以係74。有興趣嚟食飯飲酒嘅朋友，尤其是想飲酒啊，可以嚟呢度訂位啊，記得。佢牛扒好多嘢都好好食㗎。因為無啦啦去咗飲酒，最後就叫代價，畀咗14個5.59。